我記得幾個月前咧，白冰叫我過嚟睇過呢一個九龍城寨展嘅，但係我唔得閒嚟，去到而家先過嚟睇下。我覺得幾值得嚟嘅，其實只係之前抽唔到時間過嚟嘅。過嚟 ASI 咁啊睇下呢個九龍城寨展啦。除咗部戲之外、電影之外啦，我覺得之前機場咧咪搭過一個九龍城寨嗰個搭翻個景出嚟嘅，咁之後就過咗嚟 ASI 嘅呢一邊，咁我就星期平日星期三嚟又唔好使排隊。咁我睇啱啱望咗一下，我就啱啱頭先有諗下拍唔拍片啦，但係我覺得睇完咗一下之後，我都覺得咧係值得拍片帶俾大家睇一睇嘅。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直接嚟睇啦嚇，唔好淨係睇片啦，因為我都覺得幾靚。嗱，唔係廣告嚟㗎，冇收到佢哋錢㗎嚇。純粹我係覺得即係作為一個香港人都，因為呢啲嘢咧唔係淨係香港人，有時有好多外國人啊，仲有啲日本人嘅，日本咪好興九龍城寨嘅。日本人係對於呢啲嘢係好感興趣嘅。哇！呢部劇式打機好靚。咁其實要搜集呢啲嘢都要好花心機嘅，我覺得。仲有呢啲牌啦，好似嚟嘅都唔係後生喎，多都。我記得應該要帶我爸阿媽嚟，因為我阿爸阿媽曾經都住喺九龍城寨。聽到好多唔同語言啦，除咗香港人之外，其他地方嘅人都嚟睇，好犀利。咁我盡量都係模擬翻當時嘅一啲實況啦。其實真係要同屋企人嚟睇先啦，呢個我覺得。哇！我記得細個嘅時候，阿媽會同我講話，入邊係好多呢啲電線，好大隻老鼠，陳記士多。不過可能我阿媽嚟到就個士多唔係咁嘅當年。但係呢啲電線應該似係阿媽睇緊片，你話翻俾我聽，似唔似？老鼠就揾唔到啦，呢度阿媽。阿媽揾老鼠成貓咁大嘅細個，佢話我未出世啊，我阿哥出世。呢個係電影裏頭惠樂君特別訂製嘅運動布鞋。就係電影嗰對嚟㗎，係咪？就係林峰。呢間係藥材鋪嚟嘅喎，你見到啲百子櫃啊？都好用心去盡量還原咯，我覺得好犀利。之後再睇就係裏邊嗰個冰室，即係電影裏頭嗰個冰室啦。呢個就係個髮廊，模擬翻咧就係嗰個當年城寨裏邊嘅飛髮鋪。我呢個叫龍城髮廊。哇！咁有啲位置唔入得嘅，只可以睇啊，唔可以掂啦。咁都好合理啊。喂，仲有飛機聲。呢個就係個士多鋪啊。係揾當年嘅電視機嘅，都唔算難嘅，我覺得電視機呢啲。因為日本咧都仲容易揾得到某一啲嘅型號嘅。呢啲就係啲舊嘅 VHS 嘅錄影帶，都唔難揾。但係咁樣成個裝置擺翻出嚟咧，就好震撼我覺得。即係樣嘢都好似有啲唔係好難揾嘅，有啲雪櫃難揾啲，或者嗰啲都難揾啲。但係你要成件事一齊冚翻出嚟咧，就個威力好大。劇照。海報絕對係一種文化輸出啦，因為你睇到日本而家都嗰個九龍城寨嘅熱潮咁犀利，有好多人都好想了解一下嗰個年代香港嘅呢一面。咁我覺得呢個展覽都幾用心。咁之前都有人話我去過嘅一啲展覽咧，就冇特別提嗰啲時間、日期、地點啊，咁唔知道點樣揾啲資料。咁我以後去嗰啲活動啊、展覽啊嗰啲，全部我都會擺晒落去影片介紹欄啦，咁大家可以參考一下。不過如果你話要點樣搭車去啊、點樣去嗰啲，真係唔好意思啊，幫唔到手啦。行完呢九龍城寨嘅展覽之後咧，其實今日會喺啟德區遊走一下，因為體育園嗰邊咧會有一個係咪叫夜繽紛嗰啲 friend 啊，咁啊因為啱啱開嘅啫，咁所以咧我都會過去睇睇。行完呢個九龍城寨展咧，上到嚟3樓咧，仲有第二個展覽睇啊！呢一個咧就叫做感官怪奇，走進 ASMR 嘅世界。我頭先行咗轉，我覺得值得拍片俾大家睇，我哋一齊嚟睇下。
我唔入嚟呢度之前咧，我都唔知 ASMR 係乜嘢，但係睇完之後咧，我知道原來我日常生活咧都經常面對呢啲嘢啊！好神奇，首先會俾呢4個英文字母 ASMR 咧，不斷問自己究竟咩嚟㗎？咩嚟㗎？其實 ASMR 咧係一種叫做自主感官經絡反應啊，咁係透過咧可能一啲聲音啦、一啲觸碰啦、接觸啦、動作啦，係引發到我哋會有一啲輕微嘅快感或者深度嘅平靜咁樣樣。咁佢有好多種唔同嘅誘發嘅一啲原因嘅，同埋有啲你可以係刻意咁做出嚟啦，有啲係你唔係可以刻意咁做出嚟。我慢慢會解釋俾你聽，入到嚟呢個展覽咧，真係好神奇。平時日常生活咧，有啲人咧睇到一啲畫面或者一啲嘢嘅喐動咧，係重複性嘅啲動作咧，就會做咗一種ASMR 啦。咁呢一種咧就係刻意做出嚟嘅。有啲人中意咧不斷切割嘅畫面，好似啲泡泡不斷咁樣出嚟又入，出嚟又入咁。但我想講 ASMR 咧係每一個人見到每一種嘅嘢、每一種嘅聲音、每一種嘅動作都可能會有唔同嘅反應。有啲人覺得呢個好，有啲人覺得呢個唔好嘅。睇到一啲重複性嘅畫面，我好中意，譬如瞓覺嘅時候咧，會睇一啲落雨，即係玻璃窗落雨啲雨水嘅畫面。咁當然而家有啲時候睇到好多 AI 做㗎啦。咁但係佢重複嘅嗰啲雨聲啊，啲雨灑落去個玻璃窗嗰個感覺，我係好中意。一啲嘅展板咧就講到啦，呢一個 ASMR 嘅字詞啊 ，ASMR 嘅字詞最初係由一個叫 Jennifer Allen 嘅人提出嚟嘅。咁佢喺維基嗰度咧，喺2011年嘅時候咧就 update 咗呢一個字詞上去描述緊呢一種嘅狀態。之後有好多志同道合嘅朋友咧就連埋咗一齊。哎呀，原來呢一樣嘢叫 ASMR， 我以為得我自己有，原來呢個世界嘅咁多人都有。之後慢慢就發展成為一啲 Facebook 嘅群組，再演變到而家成為咗一個大家咁多人都會講嘅字眼。咁呢個展覽咧，其實喺 London 嘅The Design Museum 嗰度咧，其實係做過。咁之後咧，佢而家就搬咗過嚟香港之餘咧，再加咗好多香港嘅元素喺裏邊。呢一個咧就係非刻意性嘅 ASMR。呢個係咩意思咧？其實佢係模擬咗咧，第一屆係小巴，第二屆係巴士，第三屆係地鐵。咁因為咧，好多人翻工放工嘅過程咧，都需要搭公共交通工具。喺公共交通工具入邊，可能有啲人就瞓覺啦，撞落個窗度啦，撞落條柱度挨埋條柱瞓覺啦。咁跟住或者車外邊有啲好固定或者重複嘅聲音，譬如經過啲隧道啊，經過啲巴士，經過一啲公路啊。呢個譬如呢個就係一個小巴模擬緊一個小巴嘅路線。呢個咧其實有個設計師，咁佢每日咧都搭一架52X咧，就喺由屯門咧嘅屋企嗰度翻工出發。嗱，如果你喺現場度先會聽到啊，佢有啲嘅裝置咧擺咗個令到個玻璃窗會有震動啦，同埋收咗喺邁 X 行走嘅路線嘅時候嗰個聲音。所以你一挨埋嚟嘅時候咧，你會聽到好親切嘅，譬如有一啲閂門聲啦，巴士行緊嘅時候嘅啲聲音啦，又或者街坊嘅啲聲音啦。有啲人中意聽呢種聲音，或者有啲人呢種聲音咧係會令到佢有舒適啊舒服嘅感覺，就呢啲就叫非刻意性嘅 ASMR。我要出翻嚟先講，因為入邊播緊片，入邊咧就播緊一個叫 Bob Wolf 嘅人。咁咧佢咧1995年嘅時候死咗啦。佢喺類似都市閒情嘅節目咧就係教人畫畫。咁當呢個節目想 cut 嘅時候咧，有好多人就話：喂，唔好 cut 呢個節目啊！因為咧好中意睇佢教人畫畫。呢佢嗰個過程咧，我成日瞓覺瞓唔着，就會開住嚟瞓覺添㗎。喺美國咧係有好多人都中意播住佢一路畫畫嘅過程，一路瞓覺好，做嘢又好。佢嘅呢個畫畫過程係原來能夠帶俾到啲人咧係一種好治愈，係一種佢自己獨有嘅ASMR 嘅感覺。佢入邊亦都展出咗一啲佢嘅畫作啦，甚至乎佢個 channel 咧係攞咗100萬嗰個 YouTube 嘅訂閱牌啊。其實而家好似話已經600幾萬嘅訂閱㗎啦。咁但係個人已經離開咗世界。咁我一路喺度睇，其實佢呢個咧係呢個地方係有好多裝置，因為時間關係咧我拍唔晒啦。咁但係咧喺個過程裏邊，我自己有好深嘅感受就係呢啲裝置咧都係可以幫助你去揾翻自己獨有嘅 ASMR 究竟係啲乜嘢。因為每個人都有自己中意嗰 type 嘢㗎，自己好中意睇一啲 YouTube 嘅影片咧，係由一啲好殘舊嘅一啲，譬如係啲電腦啊，將佢重新整翻靚佢，由佢生晒鏽啊，點樣打磨佢啊，點樣幫佢沖涼啊，即係我係中意睇呢啲影片，我係唔會飛嘅，我由頭到尾一路睇落去，因為我覺得佢個過程好治愈。咁呢度頭先有個裝置能夠播放一啲咧係中環幾多號4號定5號碼頭嘅聲音，咁佢錄咗一系列嗰啲街嘅聲音咧，呢啲都係我中意聽。我記得第一次令到我有呢個中意聽嘅感覺咧，係我有一次睇到應該係08年定係09年咁上下，聽到林一峰嘅一張專輯叫做《城市旅人》。咁《城市旅人》嗰張專輯咧，其中一 track 咧就係專播呢一個紅綠燈電車站嗰度錄嘅聲音嚟，唔係歌嚟嘅，係一啲城市嘅聲音嚟。咁我就好中意嗰個聲音，即係我就會好中意呢一種類型嘅嘢。其實每個人都應該有屬於你自己嘅ASMR。我有時會中意揭書啊，揭書個質感，同埋揭書嘅時
由嗰個聲音，但係都係咁講啦，每個人都有自己屬於自己 ASMR 啦。咁究竟係咩咧？可能你要揾下啦，或者你甚至乎有都唔出奇喎。或者你話喂，我中意聽住 Hebe 嘅片，我唔中意睇都好，或者我唔一定睇都好，但係我好中意開住佢哋瞓覺啊，都會可能有啲人係咁噶嘛。咁可能我嘅影片都成為咗屬於你嘅 ASMR 都唔出奇啊。咁總之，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可以過嚟ASI 呢度啦。咁啊喺3樓嘅。咁啊要買飛入場嘅，啲門票20蚊、30蚊咁樣嘅啫，即係成人係30蚊啦。如果特惠啊啲咩小朋友啊、學生定係即係有咩唔知咩證嗰啲就20蚊啦。咁啊詳細嘅資料你可以自己去揾翻嚟睇睇。咁啊呢個展覽係到7月㗎，咁我覺得都幾得意啊！有機會行過嘅話嚟，即係消磨下時間去揾下屬於自己 ASMR。等到星期六即係3月29號七人欖球第2日，特登過嚟咧啟德體育園呢邊睇睇夜晚黑嘅情況，因為之前都講過就係話喺啟德體育園旁邊咧，嗰個主場館嘅旁邊咧係有一個啟德海灣美食節咁樣，咁都係一啲好似夜繽紛嘅一啲檔仔啦，就嚟同大家咧巡視一下，睇下七人欖球咧即係咁大嘅盛事開鑼啦，有冇帶旺到就係附近啲商場啊，即係啟德零售館等等嘅一啲商場嘅情況究竟係點咧？翻查咗當日嘅節目時間表，亦都喺現場咧就問咗一啲入場睇七人欖球嘅球迷啦，喺8點鐘左右咧，其實賽事已經完結咗㗎啦，咁啊陸陸續續咧觀眾咧啲球迷咧就開始離場，就喺附近咧就揾嘢食，甚至乎係離開啟德嘅園區嘅。依我嘅觀察咧，有唔少球迷咧就睇完球賽之後離場咧係直接咧係往啟德嘅地鐵站或者係宋皇臺站咧，甚至乎係乘搭交通工具離開。好多嘅人流都係經過呢一個啟德零售館就直接離開㗎啦。相對咧入去零售館嘅人咧都唔算好多，甚至乎餐廳咧嗰個嘅食客咧都唔算多。有啲餐廳咧就推出咗一啲檔仔咧，就俾人買下啤酒啊，甚至乎有啲嘢食咧就外賣咁樣食。咁但係咧嘢飲應該嘢食咧都唔能夠帶入去主場館裏面嘅。不得不提咧，主場館裏邊咧係自己有餐廳。咁當然啦，傳媒都講晒啲價錢啦，出到嚟又話又貴啊，又食啊咁樣樣。咁理應大家可以喺離場嘅時候喺啟德零售館嗰度食嘅，甚至乎陣間我哋過去睇嗰個美食嘅海灣嘉年華啦。咁但係我觀察就係啲人都係直接離開嘅居多。頭先個畫面就睇咗零售館館2嘅狀況，而家睇館3啦。館3之前同大家拍個影片就講咧，啲餐廳咧，甚至乎整個商場都比較地道啲嘅，食啲嘢都係相對較為平啲，有啲茶餐廳啊，啲連鎖式嘅一啲快餐店啊咁啊。咁睇到嗰個狀況都唔特別理想嘅。講真啊，將軍澳中心咧夜晚黑都要排隊啊，佢呢度唔使排啊。如果你想去睇下呢個啟德美食海灣嘉年華嘅話咧，就行 Q 死啊！真係好遠㗎，其實呢個啟德美食海灣，咁你兜嚟到個主場館嘅旁邊，你唔好以為好近係主場館。如果你由 ASI 如果你由零售館嗰邊行過嚟，要兜個大圈先至去到呢個美食海灣。嗰邊好似仲有一啲我轉頭先過嗰邊睇，呢邊就喺個場館嘅右手邊啊。鵝蛋場館嘅右手邊，咁啊睇翻呢一邊嘅檔口其實唔算好多，我諗接近20檔，先睇咗呢一邊先。夜晚都開埋喎，係咪算係夜繽紛啊？嗱，我唔知道佢係咪要喺呢一邊個原因係唔想同嗰邊啲商場啊啲撞咗咧，因為其實你見得到佢哋都係有啲啤酒啦，有啲小食啦係賣嘅。李生係街坊嚟㗎，我喺你攞對住個咪講先，係啊係喺附近住，佢今日佢係封咗好大範圍。頭先我都問過呢啲服務大使，要兜個大圈行翻嚟呢個海塘。如果唔係平時係可以行嗰條斜路上，搞到而家好似好偏僻咁啊！呢度冇錯，個氣氛係唔係好感受到？而家等於即係我形容就係以往嘅大球場，就算你入唔到去，你喺外邊交流園山道一帶都好好氣氛嘅。你見而家好清咧，冇乜人。所以氣氛係爭啲，最大問題係去唔到嗰個核心範圍近少少啊！核心範圍上邊，我揾下啲通道全部都唔俾，一定要手伸入，咁冇飛一定入唔到。係啊，咁呢度冇飛係入到嘅，呢度入到，呢度不過只係行到阿媽咁啫。係啊，佢而家應該係主場館外邊嗰個廣場範圍。平時我夜晚落嚟行好 free 嘅，任行嘅，去到主場館門口。以往就銅鑼灣開始一出地鐵站，嗰啲範圍都已經感受啲氣氛好熱鬧嘅，因為嗰度又窄啊，一路上去同又多嘢食咧。但係呢度咧佢範圍太大啊。係咪即係唔買飛？以往都好多嘢玩。冇錯，大球
球場隔離嗰個香港木球會入邊都有個嘉年華免費入去睇波、飲嘢、跳舞、live band 全部都有嘅。但係而家今年冇晒啲嘢咯。佢政府似乎佢就個諗法就係諗住賺買飛入場嗰啲錢，但係佢唔明白其實你揀一個嘉年華，就算唔買飛入場，但係周邊嗰啲人冇入場，你帶動到個氣氛好，你啲人一樣會喺附近嗰度消費啊玩咁樣嘅。我諗佢個考量就有少少偏差咯。咁啊，雖然係完咗場，但係就係因為完咗場啦，都多人落嚟咧，就喺呢度會買嘢食。咁啊，如果完場嗰啲朋友就可以直接落嚟啦。但係如果你話頭先係講，好似我係街外唔係完場想過嚟嘅咧，就一兜一個大圈，同埋我覺得嗰啲指示都係唔係話太過清晰嘅。咁啊，當然亦都有啲媒體之前做過訪問啦，同店主傾偈都話好似話旺丁又唔係話太旺財，亦都咧就冇乜惠及到啊。完咗場之後，亦都唔算話太好生意喎，好似。啱啱有一位唔想露樣嘅店主亦都講，其實佢哋咧正常收8點嘅啦，因為配合 Rugby Sevens 咧，佢係收11點啦。咁但係其實咧，因為有好多檔都因為個生意唔係話太好啦，就已經好早收咗啦，你會見得到。有啲已經係早就閂咗啦，咁亦都有啲老闆咧都話嗰個引流咧就即係唔係好清晰啦嚇，啲指示唔係話太好啦，啲人一完場就直接直奔啊，咁啊佢亦都問過，都有啲其實都唔知道，啲人都唔知道呢度有一個咁樣嘅美食展啊，咁所以就即係佢覺得嗰個生意都係因為咁咧而差咗。好，同阿 Jane 傾下偈先。阿 Jane 你哋係賣咩㗎？我哋賣 cheese cake 㗎，本土 burn cheese cake。我見到主打 cheese cake， 全部都係喎應該。全部都係，我哋最特別嘅地方係咧，好多口味我哋自己獨家嘅，例如招牌褲啦，例如獨家古小紅茶。係今次係咪你第一次擺呢一邊啊？如果你話大型嘅話，其實算係第一次。係，即係之前喺其他地方擺過。都有擺過嘅，連枝嗰啲都擺過。係，咁今次啲安排你覺得點？因為我頭先都聽到有啲唔同嘅，即係老闆可能都話，即係啲人流咧真係差啲，因為啲人都唔知點樣揾呢個位。係啊，就算我啲朋友咁過嚟啦，佢哋都係真係特登揾路都揾唔到。咁我覺得真係有啲差嘅，因為直頭係真係過唔到嚟嘅，佢哋講緊係。咁當然好大進步空間。你諗下，我哋如果真係冇人流，或者直頭望都望唔到，我哋其實係都幾大影響。因為呢個地方好新啦，其實好多都係冇指標路線咁樣，咁所以其實係就算特登都要揾好多路，兜好大路先入到嚟。因為人係真係的確幾多，因為我見到都好多人來來去去。咁但係你話真係停低嘅，其實真係唔算多。甚至落到嚟嘅人都唔算多。同埋我知道有樣嘢好致命嘅係佢入邊咧都會有食肆㗎，有成好似20幾30個攤，仲有其他酒類嘅嘢，同埋佢係唔俾帶酒類嘢飲啊食物入場㗎，係啊，所以其實係好直接影響到我哋呢邊。擺檔之前你知唔知嘅？其實就真係唔知嘅，係同埋我哋就唔知入邊係會有其他攤檔。之前啲媒體都有講，但係你話嘢飲嗰啲咧，因為呢度好多人買啤酒啊嘛，咁變相啲人喺入邊都買咗啤酒。係。OK， 都仲有呢一個情況喎。OK， 唔該晒阿 Jane， 唔該。cheese cake 隔離買完咧就過嚟飲啤酒，係啦。Jimmy 要幾多 Jimmy？ 係啊，要同你傾下偈。你好。其實佢哋唔可以帶入去飲㗎喎。係啊。你呢個事前知唔知啊？唔知，不過大會咧就都好好嘅，佢開咗呢條路俾大家可以行翻落嚟咧。咁叫個休息時間，佢哋都會落嚟有少少生意咯。但係佢最強咧係佢入邊仲有好多餐廳啊嘛，咁佢本身已經有啤酒賣。價錢爭好遠嘅。入邊貴好多。貴好多嘅，佢哋話唔知個三文治都接近100蚊啊嘛。係。咁你呢度喂，你哋呢度飲杯。你呢度點賣啊啲啤酒？我哋一杯啤酒如果按 tap 嘅50咯，咁你飲緊嗰杯檸檬茶都有 vodka 嘅32蚊咯。香港做嘅全部都係啊，我哋間廠喺新蒲崗。天氣咯，呢2日唔係咁好咯。呢個冇得講啦，呢個就係啊，但係其實其他嘢係覺得 OK 嘅。琴日聽到有啲嘢嘅，就係有啲客揸車過嚟咧，就話泊車唔方便嘅，結果就泊咗 Airside， 跟住 Airside 你行過嚟係死噶嘛，好遠路啊嘛，係啊，琴日有啲人咁樣反應咯，係啊 ，thank you Jimmy， 多謝你。咁另一邊咧就仲有一啲嘅檔位嘅，佢呢邊咧原來唔係同嗰邊唔一樣嘅，因為呢邊咧係佢呢邊咧原來係帝盛嘅，所以同頭先我哋拍嘅嗰邊係唔一樣嘅，即係主辦都唔一樣，咁所以
以即係 overall 都係啲員工都話其實相對比較靜啲，即係今日。今日已經係星期六，係第2日嘅 rugby， 即係都應該估計可能都諗住 rugby 嘅關係咧先搞噶嘛，咁但係都冇諗到，又唔係話特別太好生意啊呢一邊，但係都同頭先嗰邊都一樣，因為佢都係一個比較隱蔽啲嘅位，如果你冇唔夠指示嘅話咧，甚至乎有啲散咗場嘅朋友咧，啲觀眾直接就走啊，真係會經過呢一度話特登落嚟呢一度嘅機會真係好少。咁當然都係盛事嘅初期啦，真係要改善嘅空間，我諗真係好多。